呢個金牌煙燻黑金羊咧，果然係名不虛傳啊！同埋呢個啫啫九王咧，原來佢先係原創者啊！壽尾煙燻雞再加埋啲老牌嘅巢皮燒鵝咧，的確係好多汁水啊！到門口咧，居然撞到二少啊！仲喺門口迎賓添喎，唔通今日真係婦女酬賓周？但係聽個裝修咧，靚過晒以前啲店喎，一隻燒鵝掛晒喺度，唔食燒鵝都唔得啦！你睇下，黑人兄弟都食炒飯。我實實咁講啊，呢支1985年嘅豬啤咧，我好似真係未飲過，攞埋入房先。咁今晚咧，3個人咧就3支酒啱啱好啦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佢個鹹酸咧，的確係幾得意啊！你哋試一試，睇下知唔知係咩味？我就唔開估啦。廣州人咧好想將傳統廣州嘢做翻，因為而家好多人都放棄咗呢樣嘢。即係前期認知廣東菜嘅人，俾佢感受翻舊史係點樣。聽講呢一盅湯咧十全大補嘅，久遠嘅朋友咧都可以好啱用嘅。咁咧羊頸骨咧係以前皇帝用嘅，最多得300克度。邊個位置咧？即係有啲尷尬啊！就係後邊嗰個髀位之間嘅嗰啲咁多。我做羊㗎啦，我肯定我自己會收埋一堆㗎啦。呢個羊頸骨湯咧，的確係超甜啊！我哋細個舊時嘅燒鵝咧，就係呢啲咁嘅巢皮燒鵝啦。巢皮燒鵝咧，佢同玻璃皮咧係唔同嘅。玻璃皮咧就係靚啲，上咗脆皮漿嘅。傳統皮咧個汁水係好啲，玻璃皮有個好處就樣好啲。講句公道説話啦，佢隻髀咧的確係好多汁水嘅，但係咧我嫌佢淡好咗少少。你炒咧，嗰隻鵝咧淡好咗少少，淡好少少。但係咧而家死身咧。佢甘香咧反而仲好啲。你得二少咧，點可以唔食佢個羊肉㗎？同埋而家凍凍地咧，食佢個黑金羊咧，的確真係唔錯。佢個羊嘅塊皮咧係煙燻味好重嘅，同埋個位置咧真係的確好靚。啲都唔酥，但係個皮嗰個禾稈草味，再加埋個肉咬落去咧，好似平時食牛腩嘅時候追求香腩爽腩嗰啲感覺。呢個咪最靚嘅。依家呢個成個湯加呢件事個平衡係啱，再多就酥，再少又唔夠味，係個中間攞得好靚嘅呢個。食慣濃湯羊嘅話咧，食翻呢個清湯羊嘅話咧，呢個湯我未食之前啊已經飲咗3碗啦。呢個黑金真係得到不能再得啊！你乜都唔點咧，照下佢嘅感覺咧，有陣奶香味真係好好食嘅。食咗好乸正，跟住就食少少意粉。哇！操作嘅流程好複雜，乾草就係彈㗎啦，彈一樣啦，提老薑去調味，辟到一啲騷味。呢隻壽尾煙燻雞咧，真係分到火警都差啲入嚟啊！佢應該下次咧都唔會再試下咁樣燻雞啦啩。香港嘅朋友仔咧，一見到雞咧，其實就真係爭住食嘅，因為香港真係食唔到咩靚雞嘅。有毛㗎，你見到？代表咩啊？其實咧，二少咧，我真係嚟過好多次啊！呢條筍殼魚咧，係令到我有少少驚喜嘅。我之前係未食過佢條筍殼魚嘅。皮好脆喎，皮好脆啊，好食。係啊，筍殼魚你一炸咗咧，係食到豉油同埋炸粉嘅味啊嘛，即係都係滑嘅，但係依家食到筍殼魚個味。講真啲有冇食啊？影下你先啦。好食，真係好食啊！真係好食。百幾年前我都唔記得，變化好大其實係嘛？係啊，嗰陣時好細。係好細個。原來咧3支係唔夠飲嘅，最尾又開多1支啊！呢碟咧叫做半糖五秀，好多人都未聽過咩叫半糖五秀。如果清楚嘅話咧，你哋可以喺評論區留低嘅。二少嘅乾炒河咧係好出色嘅，但係今次呢個乾炒河咧係炒得油咗嘅，所以我唔評論佢啦。講就可以現場追，因為咧好奇怪啊！你喺出邊追咧，送到過嚟咧個溫度降晒啊！呢個啫九王咧係升級咗用個花肉啊，然後咧你坐房嘅話咧，佢就可以現場啫個九王俾你睇一睇，的確係真係5星級嘅享受啊！哇，好香啊！黃乜嘢有冇水啊？而家攞翻啲情感出嚟啊！九王咧真係好容易出水嘅，但係佢個底都冇水，證明呢個九王真係好高分啊！以前中意嗰個師姐，咁咧以前係搭公交車嘅，咁我每次都專登就翻個時間咧就坐喺後邊，因為長頭髮飄飄，咁我一直咧就覺得啊，如果有機會同佢一齊食飯，可以傾下偈咁就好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問我：咁你當時你想請佢食咩？嗰時就好，即係以前嘅資源冇咁多啦，我就話：最想請佢食九皇炒蛋啦。咁跟住我同我廚師講，我話：嗰陣時我就咁九皇炒蛋。佢話：不如咁啦，你當時就撐一隻腳，即係撐你一腳，咁啊撐炸火，不如我幫你整個生啫九皇啦。咁就所以就有嗰個菜啦。我同我老婆講話劇本嚟㗎，飲埋個番薯糖水咧，廣州情懷翻晒嚟啊！俾面點個關注咧〜